喂，森哥，橋餸喎，得唔得？唔錯啊！喂，查清楚啊！呢兩條僆喺沙灘度吹風啫。咁覺得佢樣？得，隨時都得。為咗森哥你啊，你咁忙。我都好耐都揾幫人開餐啦。你中意隨時都得，聽日啦。無謂啦，橙都冇錢買包嚟，搞咩啊？我唔好意思啊，真。阿森哥你今晚跌咗幾千蚊。以為班條後生仔咧就好似困住我啊！大家咁話。批貨冇咗，幫我查下邊個？我仔啲花我掂唔到，我查唔到啊。我唔理有幾難啦。你將你琴晚身邊嘅人所有資料俾我。韓森單嘢衰咗，我懷疑有內鬼，想你入去查下。點解係我啊？我同阿張阿陳揀咗好耐㗎啦，你個 file 又乾淨。下個禮拜入貨。盡快幫你搞掂佢。喂，翻緊嚟。公司有二五仔，你知啊？你覺得應該點做？我搞掂佢。呢兩三日會炒佢出嚟。你準備啊？咁多個細佬，我最信你嘅。喂，阿頭啊，佢上咗24樓喎。森哥，跟到啦。點啊？有咩好消息啊？下個禮拜一批貨到，時間地點仲未知。韓森之爭係邊個仲未查到？不過佢好似好有把會刮到我出嚟。咁交法唔好玩啦，我哋輸梗嘅。喂，森哥啱啱打電話嚟，話刮到條鹽仔，叫我哋搞掂佢喎。我即刻嚟。大哥，波啊，行樓梯。哦，上嘅，我冇你。再坐飛船走。你咧？我搭 lift 走。張生。喂。嚇？冇嘢。阿老華，呢大湖層樓好正喎，180度玻璃，最正高爾夫球場，連埋會籍都唔使一球。黃 Sir。